自從我中學畢咗業之後，我都好少返去學校附近行下。記得中學嗰6年，每日放學我都會由葵盛山上慢慢咁行到落山腳。每逢我經過公屋屋村個籃球場嘅時候，我都會見到佢。對上嗰次嚟，好似已經係 Year 1嘅事。嗰時啱啱喺北京交流完返香港，醒起好耐冇嚟過呢度，一定變咗好多。但原來呢度都仲係同以前一樣冇變過。喺人山人海中，我見到師弟師妹嘅身影。不過過咗咁耐，佢都應該唔認得我啦。一切早已經淡化成一個又一個朦朧嘅畫面。喺中學時期，葵涌廣場3樓係我哋嘅飯堂，林林總總嘅小食，只要10零蚊就可以食到一碗粟米肉粒飯。食完嘢之後，佢都會陪我去行下格仔鋪。有時見到啲得意嘢，我就會買嚟送俾佢。次次佢都會話我亂咁使錢，但佢每一次都會笑住咁講。至少當時嘅開心就係咁簡單。嗰時我嘅零用錢其實唔多，但係我都好樂意喺佢身上使錢，買啲禮物仔送俾佢咁。但其實依家諗返起都幾唔好意思，俾唔到太多嘢佢。以前嗰時呢，啲女同學好鍾意嚟呢度買衫，幾十蚊就可以買到一條好靚嘅裙。我記得我都有兩個媽咪話要喺葵涌廣場買衫，但媽咪就會話呢度啲衫冇保證，唔肯買。雖然媽咪唔畀我喺度買，但我始終都冇聽佢話，我偷偷地同啲女仔 friend 嚟咗呢度，而我人生中第一條自己零用錢買嘅裙，就奉獻咗畀呢度。雖然我條裙着咗幾次就爛咗，但直到今時今日，我都仲係好鍾意嗰條裙。人生中第一卷買嚟織俾男朋友嘅冷球，都係喺度買。哇 Oscar 就好啦，有愛心嘅跟收。你係想要？做耐嘅。哇！溫暖牌頸巾，好想要啊！個 BB 送嘅。但我仲記得嗰一年、嗰一月、嗰一日，我哋仲未認清錢係乜嘢一回事，仍然揮灑住青春汗水嘅我哋，手拖住手，愉快地嬉戲，喺熱烘烘嘅人海浪潮中。佢靜靜地靠近我，佢暖暖嘅嘴唇喺我面上留下一吻深深嘅印記。有人話初戀係最刻骨銘心，我並唔反對，因為當初我哋係最清純、最青春。無奈人係會長大。成長嘅過程中，種種唔同嘅因素都會影響我哋，改變我哋。而到雙方開始有分歧、冇共識，就已經唔再係當初同步嘅我哋。做咩？你個乜所有嘢都唔同咗？冇啊，咪同以前一樣。我唔係講呢度，我講緊我哋。我覺得所有嘢都變晒，大家都唔同咗。你想講咩啊？我哋分手啦！青椒，
度食咩啊？不如去對面食燒賣啊！燒賣啊？乾唔乾淨㗎？嗰度又多人又逼。不如我哋 high 啲啊！我結餐啊！個人大咗，就算你幾唔情願都好，你都要努力咁融入呢個社會，遵守一啲潛規則，好好咁裝備自己，力爭上游。喺大商場食個飯，閒閒地都過100蚊，買個手袋幾千蚊就唔甩，買件衫最少都要1000零先可以着到出街，連食杯雪糕都要食50幾蚊嗰種。其他人會同你講，呢啲先叫享受，呢啲先叫生活。但係其他人嘅生活唔代表我嘅生活。咁我哋行啦，好嘛？唔好意思啊，我醒起有啲嘢做，不如我哋聽日先啦。好啦，咁聽日見，拜拜。暫別所謂嘅中產美食，間唔中返到葵涌廣場食幾串燒賣，對我嚟講係享受，亦都係一種生活。喺呢個地方，我品嘗緊嘅唔係食物嘅味道，而係我同佢嘅回憶。因為我始終覺得呢度比大商場多咗一份親切感，同埋青春氣息。